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集咧我哋嚟到呢個大埔超級城啊，真係大埔超級城啊！有冇呃你啊？咁我就之前就講過我差 N 700嘅車卡咧，咁我就一定會拍個海相俾大家睇下入邊先啦。我哋俾大家預習下先，溫習下內容。啊，第一張，我袋一袋先嚇，俾啲時間我。我要抽呢個 N 700啊，唔係，我念咒語。N 700 N 700。我俾多一次機會自己啊！一次嘅就一次，真係一次。我諗住講相反，應該唔會用 N 700車卡嘅。最真車卡我嚟講，真係好真，真係唔想要車卡，千祈唔好中 N 700車卡，唔好車卡。嗱，係車卡，唔係想要啫嘛。你記唔記得大家我拍第一集講咩？我俾3次機會自己嚇，嗰陣時仲係好細個。再一次啊！好有啊，一定要中啊！N 700車，N 700車。第幾個車尾啊？我唔知可以踩到第幾抽。走啦，我哋去大埔廣場再拍，就咁多。